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餸咧，就係繼 Show Me the Money 之後咧，一個大家都好喜愛噶啦，就係 Show Me Your Love 飯。粟米肉粒飯啊，即刻開始做啦！呢個粟米肉粒飯咧，我間唔中咧都會整下俾啲小朋友咧帶翻學校食嘅，因為咧非常之方便啦、易煮啦、又好味啦，咁啲僆仔咧連埋我咧同埋太嫂咧都好愛嘅。搞一搞啲豬肉先，今次咧我哋就買咗呢一個梅頭豬肉啦。梅頭豬肉咧就會好少少，因為咧佢會腍身啲啦，同埋有啲肥膏喺度啦。咁於是乎整出嚟咧 OK 嘅嚇。好，咁我哋咧就要將佢切一切啦。話明係粟米肉粒飯咧，於是乎我哋咧就要切粒啦，搭埋一齊之後切。咁咧你就唔好切得太過大粒喎，因為太過大粒咧，我覺得就會難熟啲啦。同埋咧食呢一個粟米肉粒飯咧，我覺得咧係你要懶嘅，因為咧你推啲嘢落去咧，即係推落個喉嚨嗰度啊，啲粟米同啲肉咧最好咧就咬兩下咧就可以吞落肚啦。懶人飯嚟嘅呢一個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啲肉粒咧千祈唔好切得咁大粒啊嚇！但係你又要記住喎，切嗰陣時咧就唔好切得太細，即係話炆枝咁樣又唔得喎，因為咧你切完之後咧再煮咧佢又會縮嘅喎，咁所以咧你要自己預翻好啲啦嚇！哇，呢個咁厚嘅，切一半先。OK， 切好之後咧，我哋去醃啦噃。好，醃肉咁咧，我哋就揾個兜啦。倒晒啲肉落去，跟住調味料。好，咁我首先咧就落啲鹽先啦，糖啦，洋葱粉，喂，搞咩啊？蒜粉，好撈佢哋先。好，紹興酒、豉油。嗱，有一樣嘢咧，你可以考慮下嘅，就係嗱頭先你見到我落咗呢一個生抽啦嚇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想嗰個粟米肉粒飯咧，係真係哇白雪雪啊，咁你就唔好落生抽咯喎，你就落多少少鹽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嗰個取捨咧就係你個顏色咧就好白好靚啦。咁啊，但係咧你落多咗鹽咧，就有機會嗰啲肉咧就會再乾少少啦，因為咧佢會抽乾多咗水分出嚟嘅。咁我就覺得落生抽咧就香啲啦，不過咧個顏色就爭少少，咁就睇下你想選擇啲乜嘢啦。然後咧，我哋放一隻蛋，係嘛？好靚。好啦，我哋咧要將嗰個蛋液咧撈到咧入晒肉啊，跟住撈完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啲木薯粉啦。好啦，咁啊醃好咗之後咧，咁你包住保鮮紙啦，放落雪櫃。今次咧起碼咧就半粒鐘啊嚇，最好咧你就可以將佢醃成1個鐘，因為咧嗰啲蛋液咧係會將呢一個肉咧整鬆啲嘅。咁如果你唔想等咁耐咧，絕對有呢個方法㗎。用乜嘢咧？就係用呢一個梳打粉啦。你係可以用嘅，不過即係 up to 你啦。咁啊雞蛋好似天然啲咁樣咯。咁啊你諗你啦。OK， 咁我而家擺佢入雪櫃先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就可以做一個白汁啦。咁啊呢一個白汁咧，基本上咧就係一個法國嘅汁嚟嘅，仲要係法國汁中之母，Mother of all sauces 就係一個 Bechamel sauce。咁而呢一個 Bechamel sauce 咧就會變成我哋一個白汁啦，就變成一個 velouté 嘅。咁基本上你喺茶餐廳食嘅一個白汁咧，係法國菜嚟嘅。真嘅喎呢一個，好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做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咁啊，首先開咗個火先，無鹽牛油。咁啊，做呢一個白汁咧，首先咧，我哋要做咗個嘢叫做 roux，R-O-U-X， 咁啊就係麵撈啦。牛油溶咗之後開始起泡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放啲中筋麵粉落去咯。咁啊，煮呢個麵撈咧嗰陣時要留意就係要不停咁攪佢啦。咁啊，同埋咧要小心啲，唔好整燶佢啊！好啦，當你聞到嗰啲麵粉嘅香味嗰陣時咧，即係話 ready 咯喎，我哋咧就倒一啲雞湯落去啦，一路倒一路攪下先。咁你見到佢咧，哇！一倒咗之後咧就開始結啦。咁啊呢個時候咧最好咧你就攪勻下佢先。好啦，咁啊繼續倒啦。跟住咧
我啊想加翻少少奶，因為咧我想加翻啲白色落去嘅。好啦，跟住咧就開個中火，再煮下佢咯。咁而家咧我哋就等佢咧再滾翻嘅。好啦，煮滾咗咯噃，哇，顏色係非常之好㗎嚇。而家咧做啲乜嘢咧？較翻一個中火啦嚇，咁我哋咧就會落啲肉啦。我哋係要用個 cream sauce 咧去煮熟啲肉嘅。落咗去之後咧，我哋就攪一攪勻佢啦。哇，正！可以放多少少喎。好啦，然後咧就可以落我哋啲粟米咯喎。好啦，跟住咧呢個步驟係一定要做嘅，閂咗個細火之後，最細嗰個火啦，然後你要試味啦。嗱，去到呢個位咧，如果你覺得喂夠鹹啦，咁你就乜都唔使做咯噃。但係如果你覺得我覺得再鹹啲，因為撈咗白飯咧係會好食啲嘅咁樣，咁我哋咧就會加翻少少鹽啦。然後咧，你可以加翻啲咁多白砂糖咧，調一調嗰個味嘅，啲咁多啫，唔使多啊。跟住攪勻佢，再試翻個味 ，perfect。你嘅白汁經已搞掂咗啦，你個粟米肉粒亦都搞掂咗啦，爭埋個白飯就可以開飯嘅啦。食嘢，哇正啊！海茶嘅見到呢一個咧，我真係好開心，即刻撈落去，哇，爽啊！好平啊！唔係話 cheap 喎，而係咧整呢一個粟米撈飯咧，其實真係好平，你仲要整得可以好好食添。如果你用嗰啲材料咧係靚啲嘅話咧，你自己咧一定做得好過出邊整嗰啲。OK， 不妨跟住呢一個食譜試一次。多謝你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Thank you， 我繼續食啦。